今年11黃金週頭2日，訪港旅客人數雖然微升，但有業界人士就話只係旺丁不旺財，酒店要繼續減價救亡。究竟依家啲香港酒店劈到咩程度，有咩質素？我哋帶大家直擊一下。位於西營盤港鐵站出口嘅華麗都會酒店喺內地網站攜程預訂9月底1晚房間，連稅300蚊港紙有找。當初以為係因為劏房所以咁平，但入到去竟然係一廳一房，仲有海景睇添，靚過唔少市區酒店啊！其實就連過去主打國內商務客嘅服務式住宅，亦要轉攻本地同海岸客人。好似係九龍塘嘅服務式住宅海棠軒，近排就推出優惠，單人房月租由13000減到12000，二人套房更加由24000減到18000。職員同我哋講，成年生意都麻麻，少咗大陸客，而家客人多數係本地客。趁住家居裝修就嚟短租，亦有連鎖式服務式住宅，好似蘋果宿舍，即使單位更細，月租更平，職員都話一樣少咗內地客，租戶主要係外地遊客。旅遊界立法會議員姚思榮認為，香港酒店減價可以吸引遊客嚟港，加上第4季係傳統旅遊旺季，相信旅遊業會好返少少。不過佢提醒，自由行高增長年代已經過去，大家要面對現實，要與時並進先可以求生。